呢個係中山八路，中山八路嘅地鐵站 A 口下，你睇到人山人海，到底係散貨、散心消費，或者係其他，係咪好恐怖啊？成條路完全係比花雞仲多人，老外啊，老外都擰晒頭，企喺度都出頭就發啦，你睇下。完全都估唔到，你睇下，係啊，呢條只係中山八路嘅喎，係嘛？對面就係以前嘅汽車站啊、電車站啊，對面呢度。咁泮塘五約嗱，個街嘅路牌就係呢個地方啦。雙橋路咧就係珠江大橋啦，荔灣湖咧就喺珠江大橋嗰邊啦。咁而家指入去右手邊嘅咧就係泮塘五約新街。泮塘五約即係呢兩條街咧係經過改造之後一個活動區域嚟嘅，稍微改一改啫就吸引咗咁多人流，哪怕一人1蚊都好啦。都好犀利啊，係嘛？話就話冇錢消費啊，呢個經濟低迷，但係整個感覺俾人哋，除非啲人就係純粹出嚟呢個逛街啊，我相信消費人都有，但係一定唔多，而且唔會係高端。咁但係佢都可以吸引到咁多人，咁係咪其他地方冇地方去或者消費太高咧？大家睇下啦。